各位粉絲、各位朋友嗱，歡迎咧大家嚟到阿奇哥嘅 YouTube 新頻道《奇幻迷離》。奇哥，恭喜晒佢哋！係啊，呢度拜個年先，係啦個個身體心想事成，身體健康，事事如意。係啦，不過已經過咗年啦喎，3月1號。未，象徵月12嚟㗎，老冇錯，細。哇，好精準啊！奇哥對於呢我啲冇記錯，正月13，呢啲歷法正月啊13，好啦係啦，3月1號正月13嚟嘅。嗱，我哋過咗年咧先講噶啦。奇哥，點解我要今集有啲呢個問題問你？咩問題咧？就係話，因為而家咧坊間咧，我哋就好多啲先人過咗身咧，就火葬啊。我哋上一代嗰啲老人家咧，就佢哋唔中意火葬嘅。係，即係我尤其是我嗰時，我阿嫲嗰時講到明㗎啦，你唔好當我火葬啊咁樣。咁啊變咗係土葬啦。咁以我知而家其實仲有冇土葬呢樣嘢？有好多，我都做唔少嘅土葬。點樣啊？而家啲土葬啊，因為我哋完全而家已經脫咗節啊，唔知道究竟而家仲有土葬呢樣嘢喎。其實喺裏邊嚟講，好多朋友咧都會真係嘅，好多嘅認識都係諗住火葬居多。但喺80年代咧，咁都係80年代初期都係土葬為主嘅，因為土葬嘅咧，佢唔使點話去訂爐啊嘛。咁如果以前咧分咗2 part 嘅，我哋睇過僵屍山都有睇過㗎啦。可能呢頭4咧，嗰頭3日落葬嘅。係啊。咁其實好多嘢咧會夾嘅，有啲人會夾個生肖啦，又夾長子嫡孫啦。咁會因為土葬咧一落咗個穴位，就成個風水局，就會影響個後人。所以火葬同土葬兩碼事。土葬咧，因為即係影響佢子孫嘅，係會殃及個子孫，所以我哋通常會同個客去揀一個適合嘅日子，係俾個先人啦，唔好衝個先人啦，唔好通過長子嫡孫啦。咁呢啲就為之個土葬。但係火葬嘅咧，其實好多 fans 唔緊要嘅。火葬其實日子唔係咁緊要，平時嘅話唔好揾啲重喪復喪就得㗎啦。因為火葬之後咧，啲灰就會左擺右擺，係擺喺人哋嗰啲寄存喺長生店啊，如果寄存喺啲嗰啲暫時嘅龕位嗰度啦。咁但係土葬就唔好啦，土葬一落咗穴，就會成個風水局，就會影響後人，所以做土葬都較為要謹慎啲嘅。咁我想問咧，嗱而家火葬係人都知啦，即係啲先人一走咗，咁啊安排火葬啦，好快嘅，咁就約啦。咁但係問題土葬呢樣嘢，喂，咁而家其實土葬我哋得2個方法嘅啫，一係就去政府嘅地方啦，係嘛？將軍澳都仲有啊，應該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啦。咁啊，另外嘅就係可能有啲大有錢佬啦，有自己有辦法買個地方翻嚟啦。咁仲有啲咩途徑啊？其實而家冇㗎啦，係嘛？其實土葬而家香港咧仲有幾個選擇嘅。第一就係華人墳場啦，華人墳場係啦，華人墳場咧分咗將軍澳同埋柴灣2個位置。咁呢個係土葬，佢分咗甲、乙、丙3類嘅。咁政府咧就得一類嘅啫，就係呢個和合石。咁佢就7年要起，但係佢個費用平啲嘅，因為政府嘅費用咧就3190蚊咧，就係租個7年地。7年之後咧，佢就可以選擇翻一啲火葬。No， 有啲係會執翻骨，可以喺翻和合石買個永久金塔地嘅。金塔地嗰啲叫做。係啦，金塔地就永久㗎啦。咁其實喺裏面好多風俗唔一樣嘅。嗱，好似以客家人為例咧，佢哋會葬10年之後咧，佢土葬嘅。土葬完10年之後咧，佢哋執翻起身㗎，佢哋唔會長瞓㗎。所以變咗點解你見到執骨咧？嗰啲人啊，會揾個執骨師傅，會砌到成個人坐喺度咧。坐喺度係啦，就係坐得即係坐翹住咁樣㗎嘛。係啦，翹住隻腳啊手啊。係坐喺度，因為坐得舒服啲。佢話唔好長瞓，佢長瞓唔好嘅。所以其實有啲唔同嘅鄉村有唔同嘅例嘅。咁加上咧，佢客家人咧，佢會10年之後咧，就要揀8月第1個星期6就執骨㗎啦，係唔揀日嘅。哇！好，即係好有跟翻個傳統嗰個。係啊，所以有啲嘢係唔一樣嘅嘢嚟㗎。咁所以人哋一到圍村啊嗰啲啊，或者啲客家人咧，一到8月份咧，其實第一個禮星期咧就係較為謹慎啲嘅，較為繁忙啲嘅。呢個真嘅。咁至於另外就係將軍澳啊、柴灣啊呢啲咧，就係叫做私人嘅墓園。咁佢分得甲、乙、丙咯。甲類嘅咧就係永久嘅。咁叫普通墓地。咁但係要攪珠抽籤嘅就係永久嘅 forever 嘅，就唔使再執嘅。抽籤喎，但係要係，即係冇得俾錢啊！冇。咁樣。咁乙類咧就係10年可續租嘅。
咁丙類咧就10年一定要起噶啦，所以就分咗甲、乙、丙3類。除咗香港呢啲之外咧，咁跟住我哋取而代之就會國外噶啦。國外咧就有好多墓園可以選擇嘅，咁但國內嘅墓園咧，記住都要揀有民政局嘅公章嘅墓園，因為其實喺呢個上一世紀啦，90年代啊嘅時候咧，係大陸好多嘅墓園咧係標咗出嚟，但係並非係有民政局認可嘅墓園。咁呢啲墓園咧有機會係俾政府收翻咯，收翻同埋剷走嘅。咁喺裏面嚟講咧，好似我門口都貼咗咧，咁有個廣州嘅正果萬安園係永久嘅。咩園話講清楚？正果萬安園。正果萬安園係啦，係一個較為一個福地，係據佢哋傳説之中嗰個收成正果意思就得嚟啦，因為嗰係何仙姑得道嘅地方嚟嘅。嗰個下一次我帶你哋去即係視頻帶你哋睇下。你有拍條片咯？好靚，超靚。咁依個就係正果萬安園啦，同埋大鵬灣啦，我所知嘅話，咁其實仲有好多林羅種種嘅墓園喺國內有嘅。咁譬如有依個金鐘墓園啦，咁又依個惠州嘅龍岩墓園啦，呢都係可以土葬嘅。咁個價錢咧因人而異嘅啫。咁有啲，但係而家先至聲明一句啊，大陸政府已經係即係國內嘅政府已經出咗一個規條。就算香港人又好，邊人都好，未死係唔可以賣定嗰啲龕位同墓園嘅。但係港澳同胞就可能有限制。咩限制？即係唔俾定俾？可能會寬鬆啲，可能會俾賣定，都唔出奇。佢防止炒賣啊？係一定係防止炒賣嘅。係啦，咁呢個都啱嘅，因為你睇下一個。即係有陣時，我哋叫私人骨灰龕位都炒得好劇烈㗎嘛。咁啊係啊，所以呢個規範係啱嘅。咁喺裏邊嚟講嘅土葬嘅咧，分開呢個和合石嘅咧，我哋講翻香港啦。香港分7年地啦，同埋10年地。咁如果和合石嘅咧，記住棺木係唔需要太靚，因為你要執起嘅話，就唔需要7年時間執起嘅，千祈唔好揀啲咁靚嘅棺木嘅。哇！有錢都唔好揀咁靚。唔得，真係嗱呢個知識真係冇人知啊！真係好。唔係有人知嘅，不過老實講，我都唔知。係啦，咁一陣稍後有相可以俾你睇嘅。咁啲相就係中式棺木度分開兩隻嘅。如果係喺和合石嗰啲普通啲墓地咧，咁啊揀啲棺木咧就唔需要咁靚，同埋唔需要咁紮實嘅。我 key 喺度俾大家睇下，即係呢啲就唔係咁靚，唔需要咁靚嘅。係啦。咁另外就去到將軍澳咧，有10年地嘅話咧，咁我哋會揀靚少少，因為點解咧？因為香港嘅雨水咧帶有酸性㗎。如果你立咗10年地嘅話咧，經過雨水嘅淋之後，啲泥土就過咧，佢有啲唔靚嘅木就好易腐爛，好連有陣時就聽到話骨都冇埋就咁解啦。因為我試過有一次係喺青龍頭，真係有青龍頭㗎，咁嗰個伯今年70幾㗎啦。咁佢就執翻佢阿媽啊！我好記得㗎，都成7、8年前啦，執翻佢阿媽。咁因為嗰個咧，佢當時係叫野墳執骨啦。咁野墳啊，即係冇當年佢自己葬上嗰啲年代、70年代周圍都葬啦，政府咪規管㗎嘛。我自己揾地方葬。去到青龍頭，但係好得意嘅，因為啲野墳執骨咧。就要先去我哋拍咗照片，跟住將食環署呈交嘅照片，都仲要食環署啊！一定要野墳嚟喎。跟住食環署再 search 過，你真係呢個冇喺佢哋記載過啦，咁咪要俾個執骨許可證你，咁就俾你執翻嘅。嗱，跟住仲要帶個食環署嗰個人去約你，同你去嗰個現場野地嗰度，再去拍嗰照片咪影嘅。咁樣㗎？嗰次嗰個青龍頭嗰個好笑㗎，嗰個食環署都。我其實都驚㗎，因為佢真係懸崖嚟㗎，係我到而家知道喺邊度嚟㗎，係懸崖嗰個，我就扶住食環署，佢嗰笑，我最記得嗰個食環署講，哇，好危險啊，好危險啊，揾命搏嘅，揾搏，我就記得我真係咁樣講過，我係真係懸崖邊係較斜㗎，哇，好斜，咁跟住我哋就話嗱。當時嗰個人咧同我哋講啦，係佢話依個墳係佢老豆嗱，嗰個阿伯講翻嘅，係應該係孫講嘅。佢話嗰個墳係佢阿爸，應該唔係佢阿爺啊，係佢阿爺揾翻嚟嘅。係佢呢個墳咧係當年我哋而家香港一個好出名嘅風水師，佢話未成名嘅時候，
佢話拍住佢阿爺去揾嘅忽地。哦，嗱呢個我唔講邊個啦，但係可能諗到㗎啦。但係啲人佢原來我後尾先就佢個名嗰個神童兩個字喺前面嘅。哦，我知邊個啦，係啦，我知邊個。咁跟住嗰忽地嗱好笑㗎，佢因為佢好似係70年代，我記得70年代裝落去㗎。咁到我哋同佢執嘅時候咧，嗱真係講真唔係吹水㗎。我哋揾埋個師傅去執，係棺木冇晒，骨都冇埋，乜都冇晒。嗱，70年代你未唔好以為係乜都會揾到啊！嗱，土葬棺木唔靚就係咁解啦。我係嗰副棺木揾唔到，乜都冇。即係作咗出嚟之後，直情開忽地係冇晒嘢啊！咁反而揾到啲咩咧？揾到個掟口錢，揾翻個銅錢。咁喺個銅錢個位置嗰度咧，就有堆白灰。咁執骨嗰個咧就同我哋講啦，嗰個師傅話：佢話喂阿奇哥啊，你睇下啦，嗱應該依度應該就個頭個位置啦，呢個銅錢喺依度。咁佢啱嘅，呢個頭咁係咪尾？佢話呢度白灰係當時咧，因為當時入穴咧係好多人中意用白灰咧放落去腎房嗰啲成蟲損氣咧咁快漚爛嗰個遺體嘅，所以白灰有乜作用嘅。哇！咁後尾我哋係揾唔到棺木冇，乜都冇，但揾到另外一樣嘢，因為嗰個穴咧原來唔係淨係葬佢媽嘅，咁佢原來佢係爺，即係佢老豆啦，即係我 friend 個爺咧，嗰個骨灰咧就喺度喎。即係個鐘裏邊嗰個。係啦，嗱，咁就變咗咧，佢阿爺嗰啱灰就喺翻度，佢阿媽嗰啲咧就冇啦。哇！佢連嗰副棺都化埋，冇晒，好誇張喎。跟住我哋扶翻嗰個阿伯上去咧，嗱當時阿伯70幾嘅。哇！你都真係犀利啫。好在佢新抱，即係我哋個 friend 啦咁啊，個新抱就同佢去，跟住一路行，奇哥，好在我帶埋佢嚟啫。唔係佢話點解骨都冇埋，佢而家仲喺，因為阿伯上去上山嘅時候喺度講，冇咯，真係乜都冇咯，原來真係乜都冇，骨都冇，佢真係一路上喺度咁講，所以我哋都少少驚驚地嘅好似，好唔開心喎。係啊，真係佢冇諗過，真係我哋都冇諗過，我第一次見係真係嘅。哇！但係據我所知咧，原來落得白灰多咧係可以個遺體唔化嘅都。嗱呢個係另一個古仔，呢個咧就係我係喺圍村。好多年前㗎，嗰個客唔係揾我哋做㗎，嗰個女人後尾落嚟，佢話佢細佬嚇到病咗。佢話原來葬嗰度佢唔知20幾30年。佢話當時佢阿媽落葬係佢老豆負責嘅。係。佢話佢老豆唔知攞40包石灰。石灰啊？係40包，因為以前不嬲，而家都係㗎。有人落穴嘅時候咧會落石灰嘅，係防止啲蛇蟲鼠嚟勾嘅。咁跟住佢同我講，佢話應該睇下先，應該而家講緊00年啊，唔係00，應該係2010到嘅。10幾年前咋？10幾年前㗎啦。佢話佢跟住落嚟揾嘢，去醫師鋪揾我就拜，我話做咩？嘿，嗰日執起我媽，我細佬去到嚇咗一跳喎。你知我細佬好細個㗎啫嘛？佢話佢媽原封不動喺度，哇！跟住我都 O 嘴，我唔係啩？佢話我媽。佢話我老豆落咗40包石灰啊！當年，跟住我冇問過追究個劇本如何啦，咁就知道佢細佬妹病咗咯。哇！即係佢直情將啲石灰冚住嗰個遺體。我唔知啊，嗱，幾廿年前我都未做，我又仲係僆仔，鬼知啊！應該係70年代嘅咯，我冇記錯。哇！50年都嚟啦。好誇張啊！呢樣嘢。係啦，所以原來石灰係可以保養住個遺體啊。係啦，佢我記得嗰個阿姨姨就。佢話佢阿媽栩栩如生，我真係哇 O 咗嘴，講嘅即係俾我見到我都會驚咯。梗係驚啦，大佬啊！養屍地幾十年前喎。咁好啦，我想問下嗱，奇哥啊，咁你而家個土葬啦，你講過咧，咁有冇私人嘅土葬㗎？而家仲有？冇咯，香港政府邊有私人？有圍村咪有咯，圍村治理地咯。即係個山佢自己嘅。譬如元朗啊。大棠啊，有啲咁石湖塘嗰啲，咁咪政府咧原居民係可以俾翻啲地原居民去土葬，好似嗱長洲啦，嗱以長洲為例，長洲嗰個係政府嘅墳場嚟嘅，咁佢都係原居民先葬落去。但係你俾翻原居民喎，普通人買唔到喎。唔係，係政府嗰忽地，都係根據和合石一樣，佢長洲嗰個都係根據和合石一樣，都係7年要起嘅。咁如果咁樣啦嚇，即係我見到啲大有錢佬啊，姓李嗰啲家族嗰啲咧，我喺網上邊見到佢買咗一笪好大笪地，嗰啲私人地嚟嘅。係啦，咁私人地可唔可以殮葬嘅咧？其實
喂，我買咗個喺個山嗰度買咗個山翻嚟，咁我自己喺嗰度葬啲先人嘅墳落去，其實犯唔犯法咧呢樣嘢？啊，你要睇政府嗰個條文同埋嗰個 permit。咁佢當時買忽地嘅時候，其實政府會同咗個事主會溝通咗先噶嘛。咁你呢忽地係可以葬，唔係係一定係認可嘅墓地嚟㗎啦。咁係葬嘅一個遺體啊，定係可能有啲人有錢人你知㗎啦，可能一個兩個位先葬一副棺木㗎啦。哇！石李氏家族有個姓李氏家族嗰個咧，咪有個好犀利嗰個咧，過咗身唔係好耐啫。佢網上有一幅相咧，就影過成個大半個山。嗰度大陸。嗰度大陸啊？好似大陸嚟㗎。我唔知係咪大陸啊？喺半個山咁，哇！有好多個嘅。好似記得唔係香港。有分咗1層、2層、3層、4層，我就以為香港咩仲有咁嘅地嘅咩？大陸。啊，咁應該係大陸啦。係啊，因為大陸佢有啲我都見過有啲大嘅墓園咧。佢有陣時我哋上去參觀啊，或者帶啲客睇嘅時候咧，佢有啲佢話明嗱呢度咧就係邊個某嘅家族有人過嚟買咗㗎啦，嗱邊度啦，咁梗係不便多言啦。咁嗰啲原來有啲講真較為我哋上一輩嘅，即係我哋見到嘅知名人士咧。好多人都中意土葬，因為佢哋覺得辛苦一世咧，火燒係好殘忍嘅。冇錯，咁所以佢哋中意就係土葬居多。咁佢話會真揾到個風水墓穴咧，係會旺及後人嘅。所以你見到我哋中國傳統來啲皇帝咧，九五至尊咧，佢哋係土葬，好少去火燒嘅。我都未聽過。少。唔係，唯一嗰個就係阿邊個咯？阿明朝阿崇禎個投奔怒海咯，嗰個係死無全屍。自殺㗎嘛，人哋自殺㗎嘛佢啊。好似唔係梅山啊，好似嘛？據野史記載咪梅山。自殺咯，我就係知道自殺咯，係崇禎皇帝自殺㗎嘛。係吊頸死㗎嘛。喂，我想問咧，其實而家講嗱，我唔知道原來咧。你頭先話你公司貼咗呢樣嘢，其實你係咪有冇幫人哋安排翻上去國內揾呢啲咁嘅可以土葬嘅？有，你有㗎？你有。好似啱今個月啱1月4號較為好一啲，嗰日我就有2個 case，一個就上咗去廣州啦、增城啦，一個就係大鵬灣啦。咁2個都係土葬㗎，係。嗰啲地全部都係嗰啲唔係嗰啲係揾我去辦事嘅啫。咁啲地咧就佢哋一早已經係同當地係啦買好㗎啦。但係增城嗰度咧都有賣嘅，咁都會帶佢去睇嘅。佢個環境位置都唔錯。咁如果啲粉絲大鵬灣都唔差嘅。我想問，如果啲粉絲有興趣呢樣嘢，咁係咪你會帶佢上去，或者你啲伙計帶佢上去自己睇完之後先至再咁啊？即係你做個聯絡人定係點啊？我同墓園咧係有免費專車喺啲口岸接待佢哋，跟住上去食農家菜添嘅。即係睇完唔幫襯都唔緊要㗎。唔會㗎，我哋嗰啲好 open 嗰啲，唔係一定強迫性買嘢。其實當個旅行團，好似我哋到夏天嘅時候咧，佢就問：咦喂，奇哥啊，你過唔過嚟啊？食龍眼啦，食荔枝啊？佢帶我哋上去食，你下次可以跟我。喂，你下次嗌埋我真係好似冬天咁，佢就話：你有冇興趣啊？上嚟浸溫泉啦！我哋有溫泉團喎。咁我邊度揾到咁多人咯？我又唔得閒。我有我大班人啦。OK， 下次帶你過去，我凌晨絕對冇問題嘅。喂，咁好啦，嗱，阿奇哥應承咗啲粉絲啦，下一次我哋過咗年之後，有機會咧，我哋搞翻呢啲團，咁啊有食有玩，亦都可以參觀下。因為我都一把年紀啊，我身邊好多朋友咧都想了解下呢樣嘢。我第一次聽，我唔知啊。我而家拍呢條視頻先知道阿奇哥有呢啲咁嘅安排嘅。因為啱墓園嗰度咧都同我講咗，佢好笑嘅嗱，都係小道報道嚟嘅。原來我哋香港咧真係好叻嘅嗱，除咗搭棚咧係我哋香港人多，大家見到咧搭棚咧。啱事故出現咗啫，其實外國都用鐵架、用支架嘅，唯獨是香港係真係用呢個棚架嚟支撐嘅。咁另外一樣仲有一樣嘢，我哋如果有啲人見過咧，土葬咪啲土工台嘅。係啊，我後尾因為我9月份都上過增城落葬過一次嘅，但係原來同香港爭兩碼事㗎。點解？香港嘅台工咧係真係一流嘅，係第二啲地方我去過。我去過馬來西亞啦，我師傅葬嘅時候，我係負責幫手嘅，即係去睇住嘅。咁跟住去大陸啦，同埋去呢個澳門啦，
我聽過落莊，原來香港嘅土工係一流嘅。點解咧？分別喺邊度啊？佢哋係嗱，我唔係話咩，可能佢技術性香港嘅土葬多啊。係啊，佢哋嗰啲技術性係始終香港嘅人係叻啲嘅。哦，即係各方面落嗰個棺嘅時候啊，啲位置啊，我下次我俾幅相嚟睇啊，嗰副棺木落咗30人抬先抬到嗰副棺落。 30人，唔使啊我哋香港頂籠嗰次都係16個，但係嗰副嘢好重㗎啦。哦，但係依趟一個笑真係，我都係我落咗好耐，因為真係好勁啊！嗰副嘢都，我總之有個即係我後尾大陸務員都後尾問佢阿奇哥話：如果真係揾你哋香港嘅專業人士上去，要幾多錢？哇，咁啊貴喎！貴啊，3萬幾啊，3幾萬一定係你仲要包車來回送翻你幾個你咁多人喎，大佬8個，8個喎，要啊，其幾萬蚊一實得嘅係定要8個嘅，但係上邊點樣嗱？就算而家我啱嗰次落大鵬灣啦，我都即係同你溝通幾多人落葬啊上邊，咁佢又話15個嘅都，哇，都係啊，都要15個㗎。其實一般嚟講，真正嘅香港嘅係幾多個人幫手落葬？其實最多應該就我見過都係我好似嗰個就10幾個，但係轉手啊，因為點解咧？要上有陣時嗱，和合石就近啲，和合石上嘅路冇咁遠，所以和合石係輕啲嘅，可能4個或者8個都夠㗎啦，就唔會去到10幾個。其實抬佢上去啊嘛，係，抬但係去到將軍澳柴灣咧，因為有陣時啲斜，好斜㗎。係啊，咁嗰度咧啲人要轉手嘅，一轉手嘅話咧，如果你用開8個，突然間一個唔夠力嘅，佢哋會即刻我哋攞凳仔攝住嗰副棺。係啊，因為有啲係唔中意嗰個棺材落嗰個地下，因為點解咧？佢有啲古老人嘅在傳說中，佢你落一落地咧，佢就一停咗咧，佢話個亡靈覺得已經係所屬嘅墓地，所以唔俾佢落㗎，所以一定揾凳仔攝㗎。哇！所以係咁嚟嘅。我同大家講啊，奇哥講啲嘢真係我61歲，我聽都未聽過。哇！奇哥真係你真係，所以呢啲係真係規矩嚟㗎。因為我最初出道咧，我記得係做沙田圍嘅。我同我哋講話喂，幫手，因為係真係行半個鐘頭啊，行半個鐘頭啊。哇！真係一路揾凳仔攝㗎。所以我咪跟住攞凳仔咯。我做啲嘢一去到啲即係斜嘅地方，我都同翻啲即係負責抬嘅土工講啊，喂，我幫手，利是唔係問題，我話盡量唔好落地。咁啲人就話得，咁跟住又喂頂得唔得？唔得，喂頂啊，快啲！咁就我哋揾一日咧就攝㗎啦。哦，即係你哋幫手去攝凳仔。冇錯。哇！真係，喂阿奇哥，其實真係講唔晒喎，你咁短時間20幾分鐘咯已經。講多集啦，不如。好嗱，咁啊記住啦，我哋講咗集啊，真係我原來聽阿奇哥講咧，越講就越多嘢，真係我哋好多嘢係未曾聽過㗎。你哋係咪好應該睇下《凌晨空間之奇幻迷離》，即係奇哥講故仔先，係咪啊？嗱，多謝。我哋整多集啦，真係太好聽啊，太精彩啦！記住唔好錯過，講多次，我哋係《凌晨空間之奇幻迷離》，身邊呢位咧係奇哥啊！咁好啦，呢集我哋到呢度先啦。好，咪真係啲粉絲又話長得滯啊，炸型啊嚇！OK，記住點讚、收藏、轉發啦，轉發嚟俾多啲朋友嚇。就呢集到呢度，拜拜。拜拜。好。